點解香港男人40、50歲都可以揾到20幾歲嘅老婆，而你唔煙唔酒，識做家務，工作上進，除咗揾錢都唔亂使，但係都係揾唔到女朋友呢？喺溝女呢方面呢，香港男人身上有好多地方值得你學習嘅。首先就係夠大膽啦，見到中意嘅女仔呢，就直接主動去識對方，溝人哋嘅，大方約人哋出嚟食飯、行街、睇電影，根本呢就唔會顧慮咁多嘅。約多幾次之後呢，只要女仔對佢唔反感，佢該牽手嘅牽手，該錫嘅錫，該攬嘅就攬。睇下你啦，識咗一個女仔半年甚至1年啦，都唔敢去拉呢個女仔嘅手仔。第二呢，內心夠強大，唔理呢個女仔有幾咁靚、幾咁高冷呢，佢都會去試一試嘅。而你呢，冇話叫你主動去溝啲靚女啦，我介紹個靚女俾你，你都唔敢去掂佢啦，淨係諗埋晒人哋咁靚，要求肯定好高，算啦，人哋點會睇得上我啫？然後就放棄喎。但係香港男人呢，就唔會諗咁多嘅，只要自己中意呢，就大膽去追。喺呢點身上呢，你就已經輸咗啦。最後一點呢，就係肯俾啲女仔使錢喎。